深嘅擦膠。阿琪啊，你真係曳曳㗎啦！都同你講咗唔好亂咁掉嘢㗎啦。擦紙膠係有用嘅嘢嚟㗎嘛，你將佢亂咁掉，好容易會整到人㗎。等我整過下佢先。嗱，我俾還翻俾心心啦。哇！好，冇事啊嘛。冇事啊，柳 Sir，頭先。得啦，咩都唔使講，我睇到晒。阿琪，出嚟。唔關我事㗎，劉老師係佢自己唔小心啫嘛。得啦，我喺出邊啊，見到晒㗎啦。仲有啊，你近排好多咧，俾人投訴話你喺班房咧蝦蝦霸霸，蝦啲同學仔啊，有冇啲咁嘅事啊？阿琪，你自己諗下啦。如果俾人蝦嗰個係你，你有咩感受啊？